大家好，財智雙打，唔好淨係成日睇住個市，睇住自己嘅健康更加重要啊，清姐啊！唔係因為健康先係我哋最大嘅財富啊！有錢冇健康咧，都係徒然噶。同埋有病係使你好多好多錢噶，揾埋都唔夠使啊！嗱，我哋今日咧就講下 RSV， 咁啊連續講咗幾個禮拜噶啦，咁但係咧唔同嘅人患上感染到啦 RSV 咧，都會有唔同嘅反應同埋變化嘅，尤其是一啲長期病患者咧，佢遇上呢3個英文字母咧係好危險嘅。我哋今日咧係請嚟糖尿及內分泌專科醫生阿陳樂醫生咧，同我哋講下呢個 RSV 同埋糖尿病之間嘅關係。Hello，Dr. Lemon，歡迎你。Hello，你好。大家好。咁我哋首先講下嗱，我哋之前都講咗有好多啲高危嘅人士啦，佢哋譬如會有心臟病啊，或者本身佢個肺比較弱嘅，遇上 RSV 咧已經係好危險啦。咁我哋今日呢個話題咧就話有糖尿病嘅人士，如果佢遇上咗 RSV， 咁佢哋嘅高風險喺邊度呢？佢哋嘅風險其實非常之高嘅，因為佢哋長期病患呢，可能已經本身有一啲併發症㗎啦。咁當你有呢個 RSV 合胞病毒嘅感染嘅時候呢，咁你嘅血、你個肺發炎呢，就唔會夠氧氣啊，供到個血嗰度。係。咁當你嗰啲器官唔夠血氧嘅時候呢，就會出現併發症。舉例，譬如你本身已經有心血管閉塞，但係啲血流咧帶唔夠氧氣去個心肌嗰度，就會出現心臟病噶啦。哦，咁即係話佢第一步攻擊你個肺，令到你個肺可能個含氧量低咗，咁你嘅含氧量低咗，又影響啲血嘅一啲嘅運輸，係咪啊？咁話都好麻煩。跟住影響埋個心臟。咁同埋佢血糖都會飄忽不定嘅，可以好高嘅，因為一發炎咧，身體嗰啲所謂嘅壓力荷爾蒙會多咗嘅時候咧，就會令到血糖高到不得了。但係陳醫生，我哋成個身體咧，嗱，我哋由上呼吸道啦，跟住肺啦，跟住去到血液啦，都應該有一段時間啊。呢個過程係咪咧？冇錯，呢個過程其實可以好快。可以好快，有幾快？10至12個鐘頭咧，可以感染得好犀利嘅時候咧，足以用牽一髮動全身嚟形容。冇錯，可以咁講。你遇到嘅，譬如有啲病人佢嚟嘅時候，初都係感冒嘅症狀嘅啫，係咁你會點樣有個懷疑態度？咦，你會唔會係中咗 RSV 咧？咁通常有個快測可以 check 到嘅，因為就咁望個病人咧係分唔到嘅，佢哋嘅病徵係非常接近嘅。都以為感冒係咯，係啊，譬如我鼻水咳啊，有少少痰啊，呼吸有啲辛苦啊，跟住發燒啊，咁呢類型嘅病徵咧可以蔓延得好快嘅，尤其是喺長者身上。咁你主要係透過快測啦，仲有冇啲再深入啲嘅？同埋簡單啲可以照個 X 光啦，睇下個肺有冇花到啦。係咪會花咧？係咪會睇得出咧？一啲啦，早期未必會花，有陣時要做個電腦掃描先至睇到嘅。哇！如果等到佢花先至嚟睇醫生就弊家伙啦，咁已經咳到唔知點㗎啦，傻咗啦。同埋咧，最擔心就係佢唔即刻嚟睇醫生，同埋check 清楚係咪 RSV 咧，佢可能已經開始引發好多併發症㗎，會唔會㗎？會㗎。當你延遲咗呢個診斷嘅情況下咧，佢哋可以病得好嚴重嘅。又會唔會有性命危險㗎？絕對會。其實死亡率咧，有糖尿病嘅長者中咗 RSV 係非常之高嘅。有時我哋話感冒都會死得人嘅，有時我哋覺得好匪夷所思。其實佢根本就唔止係感冒，只係佢冇去 check 到，原來佢係中咗個 RSV。絕對係。咁但係通常譬如嗱，佢經過咗快測，真係有呢3個英文字母，你哋會通常個處理方法？通常叫佢入院，即刻去接受治療，同埋俾啲氧氣佢聞咯。同埋可能要俾啲抗生素佢，因為佢會有細菌感染嘅之後。咁但係呢一個就係得到病之後嘅處理方法啦。咁平時日常我哋點樣可以避開 RSV？避開 RSV 咧，其實就真係要打疫苗啦，因為RSV 喺空氣中你睇唔到嘅，你身邊有人可能已經有早期嘅感染而傳染到俾你，你未必有咁嘅警惕。因為屋企多幾個長者啊，或者有長期病患嘅長者啦，或者有多啲小朋友啦，啲小朋友一返學咧，又會中招噶嘛。跟住佢中咗招咧，通常小朋友傳俾大人咧係特別毒㗎。絕對係。另外一個就係工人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冇計算喎。但係工人姐姐佢逢星期日咧，我哋又好難阻止佢出去聯誼㗎噃。唔需要阻止佢哋，但係要佢哋即係身邊嘅朋友防不
感染咧就戴口罩啦，同埋打定疫苗咯。但係喺香港地咧，有好多時候咧係有感染嘅人咧唔戴口罩㗎，係我哋呢啲咧冇感染嘅係戴口罩去避佢哋，保護自己啊嘛，係啱㗎，兩邊都要嘅。因為我覺得呢種公德心係咪都好需要嘅？因為我哋翻嚟studio 啦，直播室，你見到係密封嘅裝置嚟㗎嘛，一個病咧。就個個出事㗎啦！呢個咪，所以應該資助我哋打疫苗咯。係冇嘅，打疫苗咪好似自己戴咗口罩咁咯。係咧，係個安全嘅保障啦。呢個天然屏障好緊要，因為佢唔係淨係攻擊長者啊，我哋呢啲即係中女咧，其實都係會中招㗎嘛。但係醫生，我有個問題啊，糖尿病患者佢哋打疫苗有冇啲注意事項啊？係啦。其實就冇乜嘅，因為佢冇乜副作用嘅。咁通常我都會叫嗰啲患者早啲打疫苗啦。咁同埋打完之後咧，就唔好做太劇烈嘅運動，唔係你會有一啲傷風感冒嗰啲病徵可能會出嘅。咁我哋其實打咗好多高危嘅人士，咁其實副作用真係唔多。咁如果佢打咗之後咧，有一啲好似感冒嘅病徵，係咪真係代表咧？我有抗體啦。可以咁講啊，可以咁講。即係我哋要有嗰個症狀，先感覺係打咗疫苗。係咁，所以話其實打疫苗嘅人，你幫我哋概括下，有邊幾類你會強烈建議？我覺得年齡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。如果佢係年紀超過60歲嘅，咁就真係應該要打啦。咁又或者佢係大過18歲，而佢有好多病患嘅，咁好多呢類型嘅人士，即係啲長期病患，例如好似亦都係高危嘅腎病啦，係抵抗力比較差嗰啲，冇錯。又或者長期食類固醇嗰啲，譬如風濕性關節炎啊嗰啲病人啊。咁同埋有啲係譬如肥胖有睡眠窒息嗰啲，佢本身血氧已經唔係好夠啦。你再中招嘅時候咧，咁就血氧好快脆咧，會令到佢有併發症出現咯。呢個都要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強烈建議咧，一嚿秤攞樂悠卡咧，你就好順便去打埋 RSV 嘅。佢攞樂悠卡嗰年咧，要打好多嘢喎，又要打荷包，又要打成。仲有啊，我覺得咧喺高危嘅環境工作嘅人咧，都應該要預先打疫苗，咁啊保護到自己啊嘛。係㗎，贊成啊！咁其實有一批人群，我哋好多時都忽略咗，就係我哋嘅工人係啦。咁佢哋每逢週末都有自己嘅聚會，咁其實係好多人喺埋一齊嘅，亦都好容易感染嘅。係，你唔好以為慳呢一支針，跟住自己好着數。其實咧，如果佢病咗咧，我要即係停喺即係點啊？我要留喺屋企咧，照顧翻佢轉頭我嘅。我擔心因小失大咯，就係因為有好多僱主啦，好多阿嬸咧，其實咧佢忘記咗，其實屋企個家傭啦，呢個啲外傭姐姐咧，佢出去除咗週末周日接觸咁多人啦，佢要幫你湊住老人家。仲有細路咧？係啊，有老有嫩。係啊，佢係接觸你屋企最多機會嘅人。仲有喎，醫生啊，如果嗰個姐姐係專門湊細路嘅，更加要打喎。嗱，因為老人家其實老人家可以自己打疫苗啊，但係小朋友如果太細個，亦都唔會打疫苗。但係唯一好聽到佢嘅就係防 RSV 咧，就係接觸佢嘅人去打。冇錯，係咪接觸佢最多嘅應該係個工人。係啊，多過阿媽添啊，有時。有時係。咁所以即係唔好慳。仲有喺啲高危嘅環境工作下嘅朋友都應該要打。醫生你都係喎，應該。你接觸人都多啲病人。我自己打咗㗎啦。我唔使幫你擔心。咁啊，你話譬如好似我哋咁啦，成日都喺啲嗰啲叫閉環式嘅工作環境下工作嗰啲咧，都應該係要打。清姐你咪諗住要打？我都要啊。係啊。其實我父母係第一二個我幫佢哋打嘅人咯。因為你想抱低佢啊。冇錯。係啊。所以咧，要為咗保護你屋企嘅人，其實你嘅姐姐都係你屋企人嚟㗎。咁記得咧，大家都要打呢一支預防疫苗啊，就係 RSV 咧，因為一中咗咧，嗰個症狀可以好嚴重㗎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多謝晒陳醫生接受多謝陳醫生，多謝。